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一個移民資訊啦，帶俾大家咧最新關於加拿大嘅資訊同埋移民嘅信息嘅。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 BC 省提名計劃，即係溫哥華個省啦，BC PNP 有最新嘅 announcement 嘅。咁你都知道啦，佢係2025年嘅1月咧就 announce 咗停止就係postgraduate 個 nomination program 啦。咁跟住2025年11月咧就停止埋呢個 undergraduate 嘅 program 嘅 nomination program 嘅。咁啊最近 announce 咧就直情係 cancel 咗呢兩個 stream 嘅。咁變咗你係呢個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係讀呢個係本科或者係master 或者 PhD 咧，就唔好意思啦。讀完咗之後咧就冇呢個途徑係申請 BC 省提名計劃嘅咁樣。呢個第一個改變啦。第二個改變咧就係關於有啲係喺呢個small scale 啊，係 tourism 啊、food processing 啊同埋 hospitality 嗰啲low skill 我哋叫做藍領嘅工啦。佢以前有個 stream 噶嘛，咁而家嗰個都係 cancel 嘅。咁咧，咁佢最近嘅消息，因為嗰個federal government 咧就俾每個省嘅 quota 咧就減咗一半啊嘛。咁 BC 省咧得5254嘅啫。咁佢就係嗰個intention 咧就會俾35%，即係換言之1839個度啦，就俾已經喺 BC 省溫哥華以外，即係我哋叫做埠仔做緊嘢嘅人去由優先俾佢哋申請呢個省提名計劃做加拿大永久居民嘅。咁變咗咧，陸續咧 BC 省嘅 PNP 咧都一路咁樣轉緊㗎啦，咁樣。咁啊，希望呢啲信息啦，俾大家知道下啦，咁等你哋去 plan 下你哋嘅移民嗰個路程嘅。咁有啲咩嘅問題咧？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schedule 一個 call 嘅。下次再見，拜拜。